大家好，我係梁國偉，喺南山管理站嘅農林助理員，大約做咗45年到啦。我見到啲師兄咧喺漁護署工作，對於大自然工作都幾好啊，咁樣我就入嚟呢個部門度做啦。大家好啊，我叫梁建邦，我喺東涌坳管理站就已經做咗6年半。對於我嚟講係比較適合可以接觸多啲大自然，同埋可以幫到呢個郊野，咁所以我就轉咗去呢一個行業度做。大家好啊，早晨啊，我係蔡連德，我喺姜山站做農林助理員，大約做咗12年左右啊。我之前咧就唔係做呢行嘅，因為我中意大自然，所以入嚟咧就略小年力咧咁樣做咯，係咯。山徑維修咧係可以令到我好有滿足感嘅，就我哋一路以嚟嘅維修啦，好多行山嘅人士都會見到我哋去修補，佢哋一路都會好同我哋講就多謝師傅啊，辛苦晒，即係做嘅嘢係會有客人欣賞咯。因為我哋都係喺附近揾石去砌嘅，你揾啱嚿石擺嚿石落去，你落石屎係兩樣嘢嚟嘅，同埋你揾啱嚿石砌咗出嚟，都同個大自然融合到就 OK， 都幾靚嘅。最難忘咧，我會覺得係我啱啱入行嗰時去做黃龍坑郊遊徑搶修嗰段路，因為我啱啱入行啦，咁我體力又唔夠啦，咁啱又遇上黃龍坑郊遊徑嘅大雨，令到山泥傾瀉，條路就爛咗。咁我哋一開始就同一班老師傅一齊上山，啲架車比較重啊，比較多啊，物料又要運上去啊咁。咁其實可能對於我啱啱入行嚟講咧，就好大挑戰嘅啦，已經係。咁運到上去，其實只係啱啱嘅開始嚟啫。咁我哋跟隨住啲師傅嘅教導啊，點樣搬石啊、揾石啊，咁而慢慢修補好條路。其實對於我嚟講就好難忘，到呢一刻都仲記得嘅。咁我哋開路咧就跟住條路嗰個方向附近咧就揾啲石咁嚟砌嗰個石級嘅。咁嗰啲石咧都幾大嚿嘅。咁我哋經過好多人手啦，甚至咧就用嗰啲水喉通將嗰件大石咧就移去嗰個石級嘅位置啦。鋤個痕咧其實都幾大個位置嘅，咁啊需要咧可能鋤成大半個鐘頭啊，咁樣先至放到嚿石落去啦，所以要好準確咁樣擺落條路嗰度咯。咁呢條其實係我哋嘅山徑嘅排水溝啦。咁其實佢有咩作用咧？最主要其實就係想將呢條咁長又企嘅行山徑嘅雨水，咁啊就分流去側邊，咁令到我哋啲山徑嘅石級啊，或者側邊嘅泥沙就唔會咁容易去沖散咗佢。咁而家我哋可以將入邊呢條有淤塞嘅引水溝嘅泥，就可以整通佢，順便可以將啲泥沙用翻落我哋嘅梯級上面。咁其實我哋條水坑嘅闊度就平均係1把日字鏟咁嘅闊度，就方便我哋將來可以去清理嘅泥沙。阿德，我見到咧啲同事揾咗啲樹木翻嚟喎，嗰啲係點揾㗎？嗰啲係枯木嚟嘅。係，咁佢哋而家做緊啲乜嘢㗎？因為呢度沖刷得太犀利，而家我嚟做咧，放呢條木落去，等佢穩陣啲，同埋一陣會打啲木頭落去嘅，等佢冇得沖刷得太犀利。其實我哋呢一行就相對比其他行業會係辛苦啦，所以如果我俾年青一代嘅意見啦，想入行啦，首先一定要對份工有熱情啦，係會有個心想保護環境啦。第二，咁我哋份工作係都體力相當消得大嘅，咁所以我哋第二個體能都要好足夠啦。第三就係耐性，咁因為呢份工會接受到唔同嘅挑戰嘅。所以一定要有一個刻苦耐勞嘅心。最後我覺得係永不放棄，即係我哋香港人嘅精神。